好啦，今日咧就而家係4點零鐘啦，就6月13號。咁我哋而家喺呢個中環。咁啊，其實我就啱啱落機嘅，咁就翻嚟香港，咁啊瞓唔着，咁啊嚟睇下呢個佔中啦咁。咁啊，首先講下我點解要拍先咧？因為我哋上海、東京、大阪啲同事都唔知發生咩事，澳門啲同事都唔知發生。喂，究竟你香港發生咩事啊？暴動啊咁樣，咁我可以講下嘅。咁首先我自己嚟講咧，佢呢一個逃犯條例嘅修訂咧，對我嚟講係冇影響嘅，唔關我事嘅。因為我平生不做虧心事，半夜敲門也不驚。佢有冇呢條條例根本對我係一啲影響都冇。咁但係問題就係我想盡快喺分零鐘裏邊講晒咧，就係呢條條例就係因為咧喺去年咧就有一對香港人一男一女去咗台灣玩，跟住咧就嗰個男嘅就殺咗佢嘅女朋友，然之後就翻咗嚟香港。翻咗嚟香港咧，佢就盜用咗佢嘅信用卡同埋呢個 ATM 卡，就偷咗佢錢。咁啊後尾差人就捉咗佢，咁啊告佢，只能告佢係盜竊同埋洗黑錢。咁佢就年期就判咗大概2年到啦。咁嗰單案由舊年去到今年咧，佢今年大概10月咧就會出獄噶啦。咁所以咧喺呢個7月必須要通過呢條條例咧，就將呢一個疑犯就移交去台灣嘅。因為喺呢個逃犯條例裏邊咧，本身咧中國、台灣都有移交疑犯嘅，每年都有嘅。咁但係咧香港同台灣就冇嘅，香港去澳門都冇嘅。咁所以咧就香港政府就修訂就係咁不如完善化佢啦，就修訂呢個條例就係過咗之後咧，呢個疑犯佢出獄嘅時候咧就可以直接移交去呢個台灣嘅咁。咁但係問題咧就係問題係出咗嚟啦。咁好多人就話你曾經遊過行啊，或者你出席嗰啲集會啊，都隨時會俾中國政府捉咗去，然之後坐監嘅。咁就泛民咧就全力就喺度即係危言聳聽啦。你出過一啲集會，你都會即刻俾人喺大陸捉咗你，滴咗去，跟住人間蒸發消失嘅咁。即係好似嗰陣時咧，我哋高鐵嘅時候又行過一步就話俾公安拉咁啊，即係咁樣嘅嘢啦咁。咁所以咧，我就希望咧，我哋東京、大阪嘅同事同埋中國同事咧，就聽咗個廣東話之後咧，就翻譯翻日文同埋呢個普通話，因為普通話唔係幾好，我驚講完之後大家唔係好明白。咁但係就好多人咧就係大做文章，例如係而家德國啦、歐盟啦、英國啦、加拿大啦、美國啦，全部都話香港嘅警察點樣係開槍傷擊啲學生，咁啊學生受傷我都好心痛。但係問題就係，其實而家8國聯軍咧就頂住你個中國崛起嘅，即係8國聯軍都唔想你中國好嘅。咁啊香港作為一個係南大門啦，咁其實而家咧香港咧就變咗世界戰場。而家呢度咧有幾間外國傳媒咧喺度拍緊咧，就話啲學生和平示威，跟住就俾警察驅趕。咁啊嗱，其實和唔和平我可以俾大家睇下嘅嗱。其實而家咧呢度中環成個垃圾缸咁，成個中環都係垃圾缸咁。咁沿途嚟咧，佢係有啲眼罩啦，同埋有啲水啦、頭盔啦，啲磚頭掘起晒啦，跟住咧就全部喺啲路口位提供晒擺喺度，即係任何人咧拿手一起咧，佢就會有裝備噶啦。咁咧其實就而家外國傳媒就當然就蜂擁而至啦，因為呢個全世界嘅頭版嚟噶嘛。咁我就純報道嘅啫，就唔好講自己立場啦。咁因為真係瞓唔着，即係作為香港人啱翻到嚟香港。咁我哋今日咧就現場就睇到咁多先，好心痛，拜拜。